慶千人宴啊！今日帶大家去食盤菜啦。但係你哋又知唔知盤菜最緊要係啲咩咧？我知係嗰啲食材，錯，我知係個火，你都錯啊！我知一定係個爐。你全部都錯晒啊！食盤菜最緊要就係梗係個盤啦。哦。今日啊，我就帶大家嚟揾新鮮嘅食材啦。嚇，有冇個盤係最重要嘅？有盤又冇食材啊，點叫盤菜咧？咁今日我哋揾咩食材啊？就係枝竹啦。啊，枝竹喺邊啊？你望下嗰邊。哇！一支竹，兩支竹，好多支竹啊！枝竹之後啊，又要點咧？唔知啊，枝竹常落啊嘛，常落之後又要點啊？唔知啊，又唔知，就係要一齊笑啦！哈哈哈哈哈！笑夠啦！蝦咧當然係一個好嘅新鮮嘅食材啦。咁但係咧，除咗食海鮮之外，我哋都要食下發菜噶嘛。我哋而家睇下呢個發菜，上下兩節食，擺明啊乾旱失收唔掂。我再睇下呢個，呢啲太短啦，營養不良唔得。嗱，呢個正啊，呢個又柔順啦，又長喎，生長得非常之好，一定落咗好多柔順劑。我哋睇下呢個。又短又寒垃圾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識點揀發菜啦，係咪啊？係咁我啊。哋就要揀啲好嘅發菜去千人宴咯喎。好啊！講緊乜嘢啊？咦，咁咪雞同鴨講？大師，大師，雞同鴨咧就係我哋嚟緊要嘅食材啦，我哋喺度睇下啦。好啊！哇！你睇下呢隻鴨幾新鮮，仲識喐㗎。要㗎。不過我哋而家就要烹調佢啦。我哋而家將佢首先放落煲度先。第二步咧，我哋就冚埋個蓋。跟住之後，我哋第三步就撳着佢，等2個鐘就搞掂㗎啦。2個鐘啊！我哋打開聞下。哇，好香啊！哇，我想試下啊！我想食啊！我要食鴨腳。咦，大師裏邊仲好似有嘢喎。哦，係2隻蛋嚟㗎喎。哇，唔通隻鴨生埋蛋？誒，媽媽鴨生蛋好正常嘅啫。咁我哋就要懷住感恩嘅心食咗佢全家啦。哇！咦，你哋仲有一個人咧？唉，我哋有腸道嘅問題，佢已經去咗醫院啊！唉，為咗你哋腸道健康，我早就喺30年前種咗一棵西蘭花啦。哇，好大棵西蘭花啊！咁大棵西蘭花可以夠幾多個人食啊？我叫黃樂德會計師即刻同我數下。啊，係1000個人啊！ 1000個，今日1000個人都可以得到健康咯。所以啊，為咗食得健康啲，我哋就要嚟日慶嘅千人宴啊！好啊！我要我嘅老細，每日健康啲，啤有啤酒，每日健康啲，We are SC baby，兔仔 happy。齊鼓掌，歌聲放金馬開，心唱請鼓掌，齊鼓掌。